其實唔係，其實係因為你玩嗰種招魂呢，其實我哋喺怪談嗰度做過噶啦，咁呢就嗰兩個工作人員一樣，即係其實我哋嗰陣時已經知道個效果啦，就係佢話我哋喺距離佢剩30幾米啊，即係差唔多成100尺外，佢話我哋揾石頭揼佢喎。石頭係啊，咁即係因為佢有啲嘢有好似俾啲石頭咧咁掟佢啊，即係好似頭先佢聽到啲聲一樣，有啲石頭掟佢啊，咁佢覺得個身咧點解有啲嘢撞，即係其實就佢就以為我哋揾啲嘢掟佢，咁如果我哋成100米可以掟到佢咧，我諗佢都個頭都穿晒到係嘛，即係如果咁重嘅嘢都已經穿晒。都唔係做師傅啦，去咗做細人選手。但係即係佢因為嗰刻咧，我哋係好夜啊嘛，好夜咁我哋即係見到佢咧，又係好似阿 Uni 咁樣咧，就成日摸住後邊點解做乜嘢咧？咁原來佢就係話以為我哋會有揾嘢揼佢，其實唔係。其實我嗰次我已經知道佢哋即係啲靈體咧，你招魂啊嘛，咁衝埋咧，咁響個身衝埋去，咁咪有嗰種被撞嘅感覺咯。咁啊 Uni 呢次其實又係有啲咁嘅感覺，但係就 Uni 就即係可能比較佢嘅身可能個靈比較弱啲。今次就即係我睇個樣就係衝晒入身度。其實我係有樣嘢想問嘅，即係我睇翻條 video 啦。係咁啊 Uni 嘅情況其實係即係俾啲靈體去搞佢，即係捏佢條頸啊咁樣樣。其實當時我睇翻個 video 係你應該係同啲徒弟喺度做緊一個所謂超度嘅法事。唔係。即係你係念緊往生咒噶嘛？唔係，我哋嗰陣時係燒緊，即係佢俾你念嗰陣時，我哋係燒緊金銀同溪錢，招緊啲魂嚟緊。哦，但係就未念往生咒嘅。念往生咒係我哋走，即係已經完晒，我哋先做往生，先叫佢哋走。明白。係啊，咁咁咧就佢嗰種感覺，其實佢話念咧，其實就未必係念嘅，只不過係。入咗佢嘅身度咧，就佢唔係好知道嗰種即係陰陽嗰種反應啊。其實就係陰陽嗰種反應啊，即係自身嗰種反應啊。就可能喺某些地方咧，佢感應到啦。咁之後咧就佢見到靈體嗰刻咧就好緊張啦，佢好歇斯底里啦。我見到佢即係啲眼淚。我諗等阿 Uni 自己講，因為係第一次啊，啲眼淚流晒出嚟，咁因為身邊好多工作人員，但係好似得我見到，唯一嘅救星係師傅咯，所以我只係想捉住佢啦，即係喺佢身邊唔會有事。而家講下隻手都好似好寒啊，係咯。其實我哋喺 chat room 咧有一位聽眾 Tony， 佢就阿 Tommy，sorry 啊，佢就問一個問題，想問翻就係，如果佢做招魂呢啲嘢，其實問師傅嘅，究竟有冇後遺症噶？有啊。有啊，係啊，跟住你都做咗好多後遺，即係有咗好多後遺症。有我哋記得我哋同阿 Uni 響嗰度淨身，因為係唔夠啊，因為我哋淨係用符同埋香同佢淨咗個身，始終我哋冇一個正式俾佢食嘅符啊。將嗰個音響直頭係驅翻出嚟啊。咁我哋咧就係由一路接佢。咁跟住我話唔得啦，我哋一定要翻去我嘅神壇度，咁一路好向車度，咁我都驚啊 Uni 係響架車度突然間會有啲歇斯底里，或者係有啲係俾陰靈，即係太過驚慌，有時太過驚慌咧會做啲唔適當行為，我仲叫佢特登坐喺我嘅隔離，我即係為防有咩事，咁一路去到翻到去神壇嗰度都剩10幾分鐘嘅車程，咁嗰日出邊都好凍，咁但係咧我哋都即係開翻少少暖氣，等佢暖翻啲。但係去到神壇，佢隻手都仲係好似響現場嗰個情況一模一樣，都仲係啲寒氣咧就逼晒出嚟嘅。咁唔係話淨係我摸到，任何工作人員包括佢個助手，摸落去嚇親佢個助手死啦！佢話佢從來我都未摸過佢隻手咁樣。因為你自己覺得點啊？嗰陣時係啦，因為我平時即使隻手凍咧，我係唔會有手汗嘅。咁嗰日手心係濕晒咯。但係你自己覺得凍唔凍㗎？其實我個身係熱嘅。你個身你覺得熱嘅？係因為可能好驚啊。係啦，到上咗車去開咗暖氣，我又着咗羽絨，個身係開始我係熱嘅，因為我摸入去係有汗咯。
係啦。不過隻手好冰，好冰。佢手就好冰，係啊，即係咁，其實就係即係所謂有陰氣嘅。係啊，係啊，係啊，呢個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一個好似望聞問切嗰啲把脈咁樣，呢個係一個表徵嚟嘅。咁啊，去到神壇咁，我哋正式同佢就俾符佢食啦，俾符佢食。咁啊又覺得好奇怪喎，咁啊初佢上樓梯嗰陣時咧就佢又上唔到嘅，咁我哋又問翻 Yuli 咁點解佢上樓梯嗰刻咧佢自己都唔係即係唔係好能夠上到我哋嗰個樓梯。嗱我就其實翻轉頭少少啦，阿 Yuli 你阿師傅同你做咗第一次淨身之後咧，咁跟住即係你繼續傾偈啦，咁就你亦都喺我哋一位工作人員後邊見到有靈體嘅，係嗰陣時你點？我拱開個工作人員，呢個係自然反應。你嗰時好驚？係啊，好驚啊！我想拱開佢，唔好咁接近我，好大，因為佢。但係佢唔係隻鬼喎。我知啊，不過佢哋兩個好接近啊。嗱，我其實咧就啱啱即係揾咗嗰位工作人員，打電話入嚟，又同佢傾下偈。係你好 ，Hello，Alvin， 你好啊 ，Hello 家師傅，喂 ，Hello，Alvin， 冇車，係你好，嗱我 Yuli 點解你拱我埋去個鬼嗰度咧？係自然反應嚟嘅，唔好意思。因為頭先我聽到你講就話，因為你全場淨係信阿簡師傅一個，所以你就拱我埋去咁樣係嘛？因為咧，你同個靈體好接近啊嗰一刻，咁佢其實個 size 係啦，係比你大嘅個身形。係啦，咁你係咪應該拉翻我翻嚟？應該我當你自然反應嘅時候，就係你哋走開啊！你哋走開啊！我諗唔緊要啦，我諗不如你同阿 Alvin 講翻句對唔住啦，佢好大量嘅。對唔住啊 ，Alvin。唔講，即係多謝你嘅幫忙啊！其實 Alvin，我都想問你，嗱嗰陣時你俾阿 Yuli 推一推啦，其實你跟住有乜嘢感覺㗎？其實我當時係呆嘅，因為發生咩？因為其實我哋乜都睇唔到，即係我自己睇唔到現場發生啲咩情況。咁淨係見到 Yuli 突然間好似屍體咁拱開我，咁我睇下後邊冇嘢喎，但係咁我又唔知發生咩事喎。咁跟住望住 Yuli，佢又已經開始喊啦，係咁流眼淚啦。咁我就覺得，咦，好似真係有料到咁喎。你自己有冇感覺撞到啲靈體嘅？其實成晚裏邊，我覺得我自己就感覺唔到任何嘅，即係 Yuli 提過啲滴水聲啊，或者佢聲，我又聽唔到。咁佢又見到靈體有影嗰啲，其實我又記唔到。咁我反而其實覺得係嗰個戲院比較陰啦，因為正常嚟講，雖然話嗰晚10零度，咁但係照嘅一個封密咗嘅地方，應該幾焗㗎。但係佢裏邊又陰陰涼涼咁樣，係嘛，簡師傅？係啊，裏邊咧就好陰寒啦，同埋即係好臭啊！最緊要就係好臭啊，真係臭得好緊要啊！即係我諗呢啲就係叫做濁氣啦嚇，非常混濁啊！咁其實我都想問問簡師傅，阿 Alvin 咁樣即係一個撞咗埋靈體度啦。佢會唔會有啲乜嘢即係唔好嘅事，即係或者招嗰啲陰氣啊？其實就大家唔好誤會，即係其實嗰啲靈體咧響我哋現實中咧就唔存在響嗰啲位度嘅。即係眼見嗰位，其實佢唔係一個位嘅，唔係響個位度嘅，係只不過嗱當時咧就阿 Yuli 咧就俾一個靈體就響嗰邊招魂嗰陣時咧，其實就撞咗入去嘅。即係已經入咗佢身，係入咗佢身。咁咧就所以點解咧嗱？其實我可以我比較清楚，因為佢翻咗埋嚟之後咧，咁我都問佢咩事，咁我都驚佢有事咧，咁就即刻咧就攞支香咧就同佢封一封個身先嘅，即係幫阿 Alvin 係啦，就唔係幫阿 Yuli 幫封咗身先。咁後尾咧就突然間咧佢就以為冇乜事，咁但突然間咧佢講咗句説話咧就。點解我見到好多人響我，好似望住我咁樣，響我身邊。咁其實我已經知道，咦？